Hello， 係咪好靚咧？我呢把線咧，其實我買咗好一段日子，跟住咧我又冇機會咧攞俾大家睇。咁我今日就我次次嚟親呢個星洲呢度，我都多啲時間可以做到一啲比較搞笑啲嘅嘢俾大家睇。咁呢把線咧，我買咗好一段日子，但係真係覺得好靚。呢個 Seventeen 嘅 crossover 穿上龍，嗱係冇得買嘅。店長都問我喺邊度買，我話之前crossover 嘅時候，我買咗呢個遮套、呢個套、呢個線嘅套啦。咁啊夏天先可以攞出嚟用。但我因為我新加坡開張嘅時候咧，我哋有呢張金色嘅貼紙，我就叫我身邊嘅同事留翻個金色貼紙俾我，可以貼住我呢把咁靚嘅線，幾靚，風生水起，幾好。我覺得自己靚咗，係講下笑啫。咁跟住咧，今日我會講啲好靚嘅手袋啦。咁我都拍咗少少片啦，同大家傾下一啲搞笑嘅，即係唔係搞笑嘅，一啲可能係有時大家睇親都係袋啦。跟住再講下一啲着衫嘅配搭啦，或者講下啲 Twilly 同埋啲跟嘅。咁跟住落嚟咧會有神秘節目嘅，跟咗幾日。咁但係咧而家就唔可以透露住。咁首先我哋講咗今晚我哋嘅靚嘅先。咁每次嚟星洲咧，我都有好多好靚嘅全新手袋啦，或者有啲特色啲嘅鑽飾啦，或者有啲 Van Cleef 咁樣嘅。如果大家睇中咧，就 cap 圖 WhatsApp 去64444870咧。咁我呢邊啲同事咧就會將佢帶佢翻香港，就交俾大家㗎啦。OK， 咁大家咧星洲嘅袋都冇問題嘅，一樣可以俾你哋 trade in 嘅。你哋中意屋企閒置咗嘅手袋啦，就 WhatsApp 店長。咁 WhatsApp 店長之後咧，店長就會幫你講翻個價錢啦。咁你就可以咧帶佢走㗎啦。咁我同事會帶佢翻香港啦。咁跟住就俾你嘅。咁你嗰邊話咗俾你聽幾多錢，你可以放低個袋喺band station 就得㗎啦。咁佢哋會將你想要嗰個袋帶翻嚟，就交俾你嘅，喺落到1號咁樣嘅。咁你自己上嚟星洲 pick up， 我哋都唔介意嘅。你有學團過到嚟同我仔一齊玩，自己攞走咧，我哋無任歡迎嘅。OK， 要你中意啦。嚟到行一包你有驚喜，因為呢邊袋真係好靚。咁嗰邊落到1號啲袋都好靚嘅。咁但係只不過大家即係有時候啲嘢唔同㗎嘛。你哋去到唔同地方嘅 tourist 都有唔同嘅 toys 買啦，係咪？大家明㗎啦，係咪？我推車你都係咁樣嘅。咁大家睇中就 cap 圖 WhatsApp 去64444870啦。嗱把線係唔係賣㗎？千祈唔好勸俾店長，好冇？話聲俾大家聽 ，OK？ 幾靚喎！梗係靚啦，我好靚㗎。睇下我真係穿上龍重粉嚟㗎。好啦，我哋放低先，我哋開始講啦。Hello，Alicia，everything fix，OK？ 多謝你啲嘢食，好多謝。我頭先咧心不在焉咁咧，唔好意思，下次翻嚟香港我哋去食飯啦，同阿店長好。咁我哋咧一齊再講下今日嘅靚嘢。咁有乜出奇啫？我哋都要翻香港，咁佢都會經過噶嘛。係咁，我哋誠邀佢啦，或者佢得閒咧應酬我哋咧，係咪？係咁好啊！我哋 book 啦，揾你秘書 book 我哋。我哋到時排下隊先啊！你啲朋友 list 裏邊。咁我哋開始啦，係啊，開始講啲靚嘅 Van Cleef 先啦。咁大家睇中就 cap 圖 WhatsApp 去64444870 ，OK？ 咁我放低去 share 好，唔緊要，嚟緊嘅啦佢哋。我哋睇下我今日嘅配飾係乜嘢？店長咧同我咧，無論去到何時何地，我相信我哋咧，就算去咧一個嗰啲叫咩咧，去 Vegas 做 live 咧，我哋都係要夾公仔嘅，所以咧做咩啫？我想去 LA 喎。你冇你好多嘢都係幾靚，我哋夾中咗，但係店長夾唔到隻金色，但係佢送咗隻銀色俾我，因為佢係而家興銀色喎。係咪好靚咧？唉，日日都有新嘢夾㗎，真係搞笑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我哋嘅晚上嘅直播啦。睇中就 cap 圖 WhatsApp 去64444870嘅，係好轉移咗個陣地啫。呢個係我哋新加坡嘅店啦。咁大家睇中就 cap 圖 WhatsApp 去64444870啦，好冇？Hi Wing Wing，Hello Irene， 晚上好啊，大家都係啊 ，OK， 好啦。哎呀，我呢度熱啊，流汗都個鼻都冇嗰啲粉，點解有佢啦？我哋講袋，好，第一個出嚟嘅就係 Van Cleef， 咁呢一條 Van Cleef 嘅手鏈啦 ，OK， 咁呢條係一條好靚嘅葉手鏈啦。咁之前咧有啲朋友仔想要啲特色啲嘅版本嘅，咁呢個 Spring 啦，超級靚仔嘅系列啦，咁襯翻大家嘅玫瑰金嘢啦，
帶出嚟應該好靚嘅。咁有呢個蝴蝶啦，有花花啦，有葉葉啦同心心嘅。係啊係啊。好，我哋再睇下先。啊，點解呢條靚靚頸鏈唔係手鏈有幾多錢㗎？大家睇唔睇清楚？好，49,800，全新㗎，全新嘅49,800，美絲用品有當然有晒證啊，有晒盒啦。咁大家睇中就 cap 圖啦 ，OK？ 呢個咁靚嘅 Van Cleef 要帶走佢啦，一定要帶翻條 Van Cleef 先得㗎，定唔定㗎？好啦，另外帶一隻我好中意嘅。如果想買白貝帽咧，落咗1號係有，我都有喎呢度。咁跟住你可以揀呢隻耳環，又係必備嘅佢啦。白貝帽我有㗎，我陣間攞埋出嚟俾大家睇啊。呢隻耳環幾多錢啊？頸鏈講埋啦，佢哋中意嘅夏天戴晒上身啊嘛。嗱，店長好忙啊，呢度咧有回音嘅，大家知啦。我想話俾大家聽。我喺呢度嘅 7又想講7，我喺呢度 7我見到一樣嘢想買。我陣間咧，當我搭的士走嘅時候咧，我就去買。因為7頭先我想落去買㗎啦，但係頭先因為有啲事整啊，冇時間去買。我買完之後咧，我要 share 俾大家睇。估唔到我星洲嘅7同我結緣嘅，好得意㗎！我想話俾大家聽，一攞到去俾大家睇下就會覺得好搞笑㗎啦。你個機場唔開唔到 live 啦，太夜啦，嘈住隔離啲人。嘟咗，係啊，唔緊要嘅，好。好，我哋呢個價錢等下點樣計下先？我仲有其他 Van Cleef 貨趕住先，因為呢個可以補翻價錢俾大家嘅 ，OK？ 好，咁下一條 Van Cleef 係咩咧？叮叮，就係白貝帽配金色啦。咁我覺得呢個咧係清新組合嚟嘅，應該所有朋友戴都非常之靚，所以我覺得咧，店長聲音。這麼近，那麼遠，係喎。我加多句俾你啊！日日夜夜面對面啊，識聽嘅朋友就會識聽。但係我又唔係好啱我個歌詞。佢縱相處既無言，雖然我哋無言咧，大家都可以知道大家諗緊咩，但係又好似 sad 咁樣，都係講嘢好。係啊，42,000，唔係呢隻，42,000係綠色，白色頸鏈有冇抵啲啊？呢個白色42,000，佢哋話好難買喎，頸鏈應該抵啲嘅。頸鏈係咪全身有晒㗎？青桃啊？呢隻 Miffy 好得意啊！我要掛住佢先。我哋日日都揾到新嘢出嚟夾佢。佢夾唔到個金色，你知唔知啊？喺呢個新加坡，金色嗰隻都好靚㗎。有冇人去 Korea？ 佢話喺韓國㗎喎。有冇人呢幾日去 Korea 啊？又嚟，我哋叫翻你哋幫我哋買係嘛？嗰種話咧，我幾唔有觀眾話中意話嘟嘟個杯冇啊，冇晒啊！叫同事再揾下。22,800。頸鏈係22,800。耳環係3萬。好，另外咧佢有得襯埋一套嘅，佢35000抵啊！不過綠色本身買翻嚟嘅價錢係貴啲嘅，係真嘅。白貝帽係抵啲嘅，我冇記錯嘅話，係咪啊？sorry。綠色本身個價係貴過㗎嘛，我記得白貝帽係最穩陣同埋抵㗎嘛，按著係啦，好。好啦，另外一樣就係大家好中意嘅 Cartier OK。同埋咧，我想話俾大家聽，我每次嚟親呢度咧，我都瞓得好好。我雖然琴晚好夜瞓啦，就因為有啲小事幹搞到好夜，咁但係咧，我瞓得好好，所以好精神啊！車嚟唔知點解，我其實啲妝甩晒，因為好熱呢度。但係
但係都係覺得個面色唔會好似喺香港咁，有時好攰嘅。我記得我之前有位客同我講話我啲攰，嗰陣時真係，其實我喺香港真係好攰。喺星洲我係唔攰嘅。係因為你日理萬機喺嗰邊，係喺嗰邊係去做花王啦、司機啦嚇，同埋管家咁樣啦，比較忙啲。喺呢度可以做翻正常嘅車厘生活嘅，可以做翻小女子係啊。Hello，CC，我哋今晚有窩嚟窩去咯，不過就係膠嘅窩嚟窩去，咪膠啊？咩啊？我哋有窩嚟窩去啊嘅拖鞋咯，熱啊嘛，同佢一樣住嘅地方係熱噶嘛。幾時飛去馬來西亞？我都想喎。點做有冇人做？問我做乜嘢咪下下攞過去咪？好啦，講下呢個釘釘。喂，阿釘釘咁靚嘅嗰條 size 啊，全身17，全身17啊！我仲有啲嘢咧，唔記得咗去 Starbucks 買，我要叫阿店長一陣間我走咗之後，聽日叫佢買先得。買早少少啊！唔係，我想買嗰隻龍蝦啊！今日有見到咩？琴日冇啊，琴日夜晚嗰間都冇，24小時嗰間啊！我一陣間睇下點先啦。我陣間唔好啦，搭車快啲去機場可以。7月走。嚇？28,000，全身28,000，咁咪好抵咯，17號 size。Hello 卓南，幾時會嚟多倫多？今年之內都會嚟，因為我要換車牌啊。5年終於換一次要影相。OK， 到時話俾你知啊，卓南。跟住咧，好啦，跟住咧，我真係講真，我真係佢冇得再 extend 啊，唔係我要再考過，點考到啫？我啲技術咁差。冇 live，我哋行 Costco 咯。咁你點解唔見到佢咧？啊係喎，冇 live 見到，可能撞到咧。可能撞到撞到唔係好多地方去嘅啫。食嚟食嘢都係嗰啲地方。好啦咁啊好啦，下一個巾啊，咁啲巾咧都幾靚仔嘅。咁啊，呢條咧，我相信大家都中意嘅，黑白配 ，OK。咁咧，CC 嘅巾好靚仔 ，iconic 嘅款式 ，OK。得啦，咁樣就可以，唉，好靚仔咁樣，表露無遺嚟講。你知唔知係歌嚟㗎？我知。哇！佢竟然知啊！係喎，幾神奇喎！估你唔到，識阿學友啲歌。係啊，佢會識學友啲歌，我哋真係為有學友鼓掌啊！竟然有學友咁叻，可以令到店長聽。阿店長啊，呢條深色嘅巾幾多錢啊？嗯？2,500。唔係啊，5,500講多次。5,500。5,500。太遠啦！係啊，你呢度回音嘅 pre-love 嚟嘅95新。最識大咪啊！係啊，最大咪？喂，你幾大咪過嚟啊？得。哎呀！我仲有啲嘢要啊！嗱，大家等我一陣，我決定咧 WhatsApp 一個人先，因為我驚有啲嘢我唔記得咗。好啦，繼續。係日本啲衫已經差唔多3個禮拜。喂，店長你擺咗喺邊啊？同事卡哇伊咧係去咗旅行，佢放咗假。幾時話佢話？幾時返？要過多2個禮拜。1-2個禮拜。過多1-2個禮拜。
呢個係店長而家同我講，你買咗咩衫啊？唔知喎。買咗咩衫啊 Sandy 你嚇？旺區入背心啊？因為要等阿卡哇伊咧先可以攞即係寄到啊。嗯。唔好意思啊，真係慘住，唔好意思啊 Sandy， 我衷心 sorry，因為佢哋點解會咁嘅？係遲啲落單係咪？即過咗啊嘛。哦，係啊，過咗，我諗可能係過咗我哋寄貨嗰個期，跟住求緊嘢就放假，佢落咗單係留住你件衫，但係就冇寄唔到翻嚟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應該係咁咯，我估係，因為我哋有啲日本嘢咧 cut 單，最緊要係跟到我哋翻嚟，跟唔到我哋翻嚟嘅嘢咧，就會係等一段時間啦 ，Sandy。所以真係好抱歉嘅，同你講聲係啊。所以大家如果日本做連線嘅話，盡量嗰2日落單咯。係，但係 Sandy 我都好多謝你，唔好意思，我哋會盡量幫你跟進翻。等阿卡哇伊咧翻嚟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寫聲俾你。好，唔該晒你啊！好啦，咁我哋繼續講下一樣，下一樣咧就係呢個CC 嘅眼鏡啊，咁佢可以我嚟插咗個頭度啦，咁或者就係戴住咯，都幾好睇嘅，簡單款式嚟嘅。但我覺得插頭好睇咯，因為啡色、金色。好，呢個阿店長幾多錢啊？店長，或者你做 WhatsApp 下店長，睇佢俾啲好啲 info，即係再準啲 information 你。店長啊，請問幾多錢啊？眼鏡？1380，1380。好，另外呢、個CD 嚟㗎。店長，我想問你，佢呢個係 Chanel 應該係 Chanel 嚟㗎。問咗4次先覆1次啊！哦，可能跌咗出去喎。可能跌咗出去啊 Sorry 啊，唔好意思啊。我哋會催促下嗰度啲同事，我哋翻去照佢哋肺啦。我哋翻去問下，唔係照肺嘅，冇講，大家溝通下啫。我都係小員工嚟嘅，乜佢照翻我肺咪好慘，無啦啦要 X-ray。講下小姐 Sandy 真係唔好意思，我哋叫同事跟進翻，唔好意思嚇。Hello Juno， 佢哋有時可能覆 message 跌咗落去，所以睇唔到，係請你原諒。好啦，我哋繼續下一樣。CC 嘅佢紅色。係，我都明有時，因為日本咧，如果我哋走咗咧，嗰啲單就麻煩啲嘅，真係。所以大家如果睇中日本嘅嘢，希望喺我哋未出發之前，翻嚟香港之前同我哋講咗，我哋就會帶佢翻嚟會好啲。呢個價錢1500。Juno 琴晚見唔到你啊！我哋啲時間好飄忽啊！你應該唔知我哋做 live 啊！我哋竟然俾一個早瞓嘅觀眾咧 hold 到我哋做 live 啊！琴晚我哋做到好嘢先，係咩？頭先 visit 我哋嗰個唔係應該瞓咗㗎啦咩？唔係，平時都唔係。哦，好耐我冇見我飛新加坡，係啊，我都覺得有啲陌生，真係㗎，真係好耐冇嚟，我都唔記得晒啲路點行。好啦，我哋講下一樣就係一個特登嘅店長 LP 嘅銀色，襯翻啲。係啊，店長你個咁靚嘅呢個 LP， 鴕鳥銀喎，係咪好貴㗎？全身啊！全身呢個係46800，全身呢個46800，全身嘅鴕鳥，全身鴕鳥銀。捉到嘢仲要靚，
中意，我覺得好靚。新加坡熱唔熱？我件外套咁厲害 ，Juno 我話俾你聽，你喺度識我咁耐嘅過程當中咧，店長都同你問咗個 same 嘅 question。我唔怕凍，但係唔知點解我又唔中意着好少衫，又頂得熱嘅喎。我唔怕凍，亦都頂得熱，咁得唔得？耐頂到寒又頂到熱咁樣啦。大家有冇發覺我從來冇乜見過嗱，背心更加唔會添啦。有冇其實你冇乜見過 Charlie 着短袖嘅衫？我件短袖嘅衫所謂短袖嚟到呢度，我冇紋身嘅唔使驚。但係我唔知點解咧。等我有一日瘦到 Sammy 咁，我會考慮下着少啲嘅。OK， 好啦，第一係啊，我哋里程碑嚟嘅。而家要 fit 唔係因為要咩啦，係因為要身體好同埋驚會腰痛咋。可以考慮去 Costco、Walmart、Tim Horton 飲杯嘢做 live， 好啊，都可以考慮下喎。但我住好遠喎，住 Square One 喎，都可以做 live 嘅。Square One 下一日咁樣啊嘛，咁跟住好啦，下一個就係藍色嘅佢啦，藍色嘅佢啦，咁呢個就係一個家庭 party 啦，咁我覺得衫都靚仔嘅，如果大家住都可以帶走佢嘅，抵玩嘅，咁裝到好多嘢啦咁樣嘅。新加坡熱唔熱？梗係熱啦，熱熱地，我唔覺得好熱咯。講真，香港我覺得涼啲。好啦，呢個幾多錢啊？店長，你翻嚟啦，我見唔到啲嘢幾遠。31,800，31,800，31,800，全新。我好耐冇見過全新裝花。好，另外紫色嘅19啊，同埋咧，我有個小偷嘅 Dior， 你可唔可以攞俾我啊？店長，佢哋中意小手袋嘛？咩披件都遮到，見到我都覺得好熱。哇！你熱得過我，仲要孭住阿店長嗰條巾，即係拍緊古裝，但係其實係夏天嗰啲啊嘛，但係拍緊風雪嗰啲。店長攞個 CD 過嚟咧，細袋佢哋啱。就咁插過嚟，咪嗰個 tote bag 嘅細版到上面嗰格。係啊，張羅我話俾你聽，頭先我收到呢個彭丹劇，我一陣間要食，哈哈哈。好，等我走之前都要食。我又講下呢個紫色嘅19啊，紫色19幾多錢啊？26,800， 10個底，好靚，裝到長包。好，另外一個啦，今年咧好興金銀色啦，咁我哋講隻好靚仔嘅金色，咁呢隻我真係好中意嘅，因為我覺得好睇。咩啊？唔熱，好唔熱㗎。佢今日個店長都冇準備風扇俾我添㗎。我因為有咩嘛？有咩？着咗啊！個冷氣未熄嘅咩？呢度？係啊。幾點先熄啊？12。哦，原來咁，咁開冷啲啊？同頭先打電話個情況一樣咯，你再講一次，我真係古惑的冷氣同古惑的窗咯。我今日發生咗一個好搞笑嘅事，我啱先話俾大家聽，古惑的窗咧，呢度個冷氣有風聲嘅，但係吹啲風出嚟，好彩佢咪吹熱風啫，冇冷氣。OK，咁另外一樣嘢仲好笑，就係我要打我個電話，好緊急嘅電話。咁啊店長話你可以用我個電話打嘅，咁跟住我用佢電話打，但係佢個電話淨係可以聽到對面嗰個人講嘢，而你講嘢佢係聽唔到。波斯密碼都唔得，即係 which is 咧，我揸住佢話佢打到嗰個電話，佢就話俾我聽打到嘅，咁我仲喺度搲咯喎，嗰個人喺度搲，咁佢就話，佢話，咁我問佢究竟咩意思咧？咁佢話佢就你試下講嘢，其實係講唔到㗎。咦？咁我打俾個人做咩？打電話玩佢啊！打電話講佢唔講嘢咯。跟住個 hotline 嗰個人咧，好俾心機，收尾打翻嚟我個電話，咁終於都係聽到啦。但係佢嗰個古惑的 app 咧，係只可以打電話去玩人，嗰人不停喺度搲，而你係打唔到佢嘅。所以呢個係我見嘅古惑的窗嘅最好嘅新言版本。店長電話，
古惑的電話真係佢打電話去俾嗰個人咧，嗰個人淨可以聽到佢喂喂喂，而我係冇辦法可以同佢講到嘢，好勁啊！我覺得瞄咗呢單嘢真係勁好笑，我真係第一次聽，所以店長真係 Q。好啦，唔好講啦，講袋啦嚇，佢唔係好古惑嘅啫呢個袋，直接講個價錢俾大家聽，金色嘅佢啦，好靚嘅，呢個係一個美使用品，超級靚，可以打側孭，去旅行啊，唔係去旅行啊，呢個去飲嘢先得。去旅行唔好用佢啦，用啲正常啲嘅你哋。佢唔係唔正常，但係我想話呢隻去飲嘢好靚真係，同埋佢原價係勁貴嘅呢個款，但係而家抵嘅，幾錢啊？唉，即係我哋23,800抵啦，好抵嘅。好啦。咁嗰隻揀嘅啲嘅青春版，咁呢個青春版嘅 CD 咧，我覺得好靚仔嘅，因為佢襯所有衫都好睇啦。如果你着裙仔又好睇，着褲又好睇，牛仔褲都好好睇。咁我最中意欣賞佢咧，佢有個 handle 啦，而佢條帶咧係足夠令大家打斜孭，佢好長㗎。我一 double 咗咧，係因為我中意翼下包。係啦，咁但係如果咧大家中意打斜孭咧，佢條帶通到最長之後咧，就會打斜孭度㗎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款咧好 recommend 大家買啦。大 size 咧我哋都有嘅。咁樣，咁呢個可能做 yoga 啦，做 Pilates 嘅時候你哋要帶多少少嘢咧，咁就可以佢啦。咁中意襯埋一套都得嘅。咁其實佢個樣唔一樣嘅，但係大家都係深色系列啦。佢就唔係嗰隻經典藍色啦，佢就變咗黑色。咁黑色我相信都好多觀眾中意，因為好有型嘅，同埋出嚟嘅效果唔同啦。後邊有個 Eiffel Tower 啦，勁靚。咁而家呢個就係富士嗰個 CD 包。咁跟住落嚟好多地方都好多朋友仔都可能會去 CD 食 tea 啦，我太 recommend 大家去代官山嗰間，不過要 book 好難 book。係啊，即係當然其實佢個樣係好似一般嘅 CD 嗰間嘢啦，即係大家知道韓國嗰間啦，歐洲嗰間啦，佢都係出一模一樣起翻咁嘅樣。但係代官山嗰間咧，我覺得啲嘢食係正嘅，因為日本出嘅嘢食係同外國有啲唔同。喂，其他地方都正，但係日本嗰間係我自己覺得係特別精細嘅，呢個係我感覺。係啊，大家可以考慮下。但早啲上網 book 喎。Hi Grace，咁帶翻個 CD 袋去啦，帶翻個 CD 袋去打卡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如果大家中意穩陣嘅款咧，就可以考慮佢。咁我三隻一齊講幾多錢啊？啊，店長你做正話俾我聽幾錢？你唔好走住啦。哇，店長今日喺度做神運咁啊！屋頭行到屋尾，屋尾行到屋頭，好嘢嘛！嘢啦嘢啦，攞嘢係。細嗰隻幾多錢 ？Baby 唔記得，唔記得。擺個寫啊嘛，係咪？從出嚟咁我已經講到一半嘅咯。好嘅，明嘅。你明啦？我明啊，我而家深深地感受得到啊呢單嘢，我以後都唔會催你㗎啦 ，OK？唔好意思啊 ，Grace，店長 pause 咗。9,500。好，咁講另外一隻。巴黎鐵塔係8,800。巴黎鐵塔8,800。跟住呢個Monogram 係9,500。好啦，咁呢三隻大家可以考慮下啦嚇。嗱，唔好考慮太耐，我哋2日咧之後咧我就走㗎啦。今晚冇嘢帶到俾你哋啊。咁但係咧，店長都仲可以做得到嘅，OK？大家如果中意睇飲食行街嘅話，就要留意之後嘅日子啦，OK？咁好啦，跟住咧下一個咧就係深色嘅19，寶藍色嘅，佢呢個唔係黑色嚟嘅。咁因為大家可能所以我一定要講俾大家聽，因為你過咗鏡睇得唔係好清楚。咁都係裝到大銀包啦，中 size， 好好睇。好啦，咁大家就直接帶走佢啦。我覺得呢隻靚仔嘅，如果中意嘅朋友就唔好錯過佢啦。好，藍色金球，店長啊，咁靚仔嘅袋幾多錢啊？29,800。Grace 啊，店長有衫啊，會唔會啊你衫？
好，唔好俾壓力佢。好，我哋講咗啲另一個下一個，今晚係咁吹㗎喎。好啦，呢個就係一個 CD 嘅佢啦。如果想買細一個 size 咧，直接喺樂隊1號帶走佢就得㗎啦。咁而家呢隻咧係大少少嘅，都係一隻好睇嘅手袋仔咯。我買過嗰啲自己行嗰啲機俾你玩啦，我 friend 做代理㗎。係啊，幾多錢啊？呢個全身23800，好啊！跟阿思思喺度，唔該你俾嗰兩個 BV 我同佢講啊，好靚嗰隻左右。黃色唔使啦，左右護髮有一隻特別啲好緊要嘅。思思喺咪度啊？仲喺度啊！我今日晏晝已經。OK 好，講兩隻最靚仔嘅佢啦。咁咧紫色係好有呢個夏天嘅氣氛啦，啡色就係穩陣 feel。咁呢個係好似餃子袋咁嘅，但係佢咧就係粗逼形狀。咁你可以咧將佢扣住咧，個袋就變咗咁樣啦。咁你中意啦。咁呢個價錢係幾多錢咧？紫色呢個5500，好。點着？小心。5500，咁講埋呢隻最穩陣嘅啡色先。啡色呢隻係極輕過紫色嗰隻，因為其實佢嗱你睇翻啲皮啦，紫色嗰隻嚟到呢度同埋闊啲嘅，咁一定會係計翻個重量嗰隻會重少少。咁呢隻咧會再輕啲，但係就細啲咯。OK，咁中間有個位拉鏈位咧可以裝銀包仔。係咩話？請問剛才 CD 9500嗰個幾多尺寸？有沒有拉鏈？冇拉鏈。冇磁石扣，冇拉鏈冇磁石扣，唔係9500嗰個冇拉鏈冇磁石扣，係佢本身應該係冇嘅，9500最尾呢個係咪啊？Grace 係咪講緊呢個？佢本身個款係咁樣嘅。呢個款咧真係冇嘅，可能網上有啲人係後加咗，但係呢個款應該係冇北樓。係就咁嘅，或者可以加個內袋有拉鏈。好，我度個底俾大家先。36 cm。高。哎呀，我有樣嘢想同大家 share 㗎，唔知夠唔夠時間？我幾點要去機場？你等等先啊，28 cm 都夠時間。未使住啊，未使住。我咧有一樣嘢好想同大家 share，大家做完先講正經嘅事，我有好多首飾要講。好啦，我哋開始首飾嘅。唔係講埋呢幾隻先，我睇下左邊幾隻未講先。哇！我都好多隻未講。好，咁快啲講啦。好，呢個係極大盡大嘅 size。嗰陣時我哋見親嗰啲咧嚟到呢度嘅啫。呢個再長啲，我度一度個闊度俾大家先。唔使啦，我最需要嘅蛋糕都有人買俾我啦，所以我唔使咁急去機場。即係往時我咪趕開買嗰個彭丹戚嗰間咧，我有個好好嘅朋友仔送咗俾我哋啦。係啊，所以車你唔使啦，一陣就即場食添。40 cm，唔係呢個細嗰個，可以扯咩嗰個？唔好意思啊，我再攞個。好，呢個幾多錢？17500，大啲嘅呢個，好睇。我講俾你聽，好啦，呢條咧跟我介紹下。我話俾你聽，今日晏晝做 live 嘅時候咧，咁我淨係唔係帶咗好多跟過嚟啦。咁呢條係店長呢邊嘅全新嘅呢條。我開初覺得個色好似咧會簡單咗啲嘅，但係原來咧上身嘅款咧，嗱我拍嘢開始我已經覺得佢好靚，所以我今晚決定 live 嘅時候介紹俾大家。往時大家見親嗰啲咪彩色嘅，但係原來呢隻色咧簡單得嚟幾靚。首先個底係反光板啦，跟住配咗我條 belt 啦，仲有其實呢啲 belt 我哋有好多嘅。咁咧，我條就黑色㗎啦，因為我成日着牛仔褲，
唔該，着牛仔褲嘅朋友，我請你買黑色真嘅，即係買淺色咧，佢會磨到。不過其實磨到裏邊嘅啫，都唔會睇到嘅，出邊就唔會影響到嘅。不過咧，我自己買黑色咯。咁咧，另外咧有大象灰啦，同埋高卡啦。咁咧三條嘅特別點咧，呢條唔關事啦。呢兩條咧都係玫瑰金扣嚟㗎，應該我嗰條都係玫瑰金扣，係三條都玫瑰金扣。咁呢啲 belt 全新嘅，幾多錢啊？點樣？我想話俾大家聽咧。其實真係好好用嘅，因為佢可以自由啦，好似我食得多咗又可以自己 tune 啦。佢亦都唔會咧，你扣完之後咧呢度嗰個黑色咗，因為你嗰時大家有時啲褲啊高低又唔係話你肥瘦啊，係啲褲高低咗，所以你咧唔會同一個 size。但因為佢後邊 tune 嘅呢條，我真係覺得好好，6800全身。我今日着短褲啦，我就覺得好靚。我係愛嚟着裙着褲嘅，因為我每次夏天啲短褲我都要帶條 belt 嘅。咁呢個款我覺得好方便，唔使扣啦。同埋唔使 tune 啦，佢係 just 係拉長總長110啦。咁啊有啲朋友仔買咗細嘅 constant slim 嗰啲都可以當做一條 belt 咁用，因為最長係佢嘅喎，啲 belt 嚟講110。咁當然大家可以後加大啦，係咪？好，我哋睇翻呢個先。阿 Grace 佢係咁樣嘅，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咁樣。格數可能要自己加翻後加嘅袋，係啊，呢個幾靚女嘅，你可以行嚟行啦。好啦。你冇再住 Grace 啦，好或者可以考慮呢個，呢個都好靚仔。呢個可能你買咗啦，不過嗱我寫落咗號咧，大家見嗰隻咧就係 Two Tone 嚟嘅，咁但係呢一隻咧就係純黑色，純黑色我覺得可能會更加多朋友仔中意啦。咁打開俾大家睇下先，條帶咧一樣有啦，咁啊一定係晶片㗎啦，呢個款式，大家中意就帶上去啦。呢個係全新嘅，全新的它幾多錢咧？你今日戴呢條鏈好睇，33,800，你日日都戴我知，但係我自己衫冇襯得佢唔好睇。好俾你。好啦，另外呢隻都係黑色 CD， 係咪今日啲款好包羅萬有咧？17,500，我覺得好靚仔嘅。皮啊，唔係布嘅佢呢個款，呢個款我好多時都係出布啦，咁但係今次係皮啊，我覺得靚嘅。好，好啦，我哋下一個。唔記得咗講埋我條巾幾多錢啊？店長？係。嚇？2200，全身。好。咁我嗰個好靚嘅，中意 green，唔緊要咯。我講隻大家少見啲嘅，尺寸幾多隻？店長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因為俾嗰個黑色嗰個袋，唔係頭先嘅 CD 嗰個袋喎。CD 係啊，定係 CC 啊？Grace 先話係 CD 咯，頭先係，我估啩。唔係啊，唔係，嗰個係咪最細？頭先我哋問開最細嘛？有檔咩？我唔知，我失憶喎，我記得。21 cm。21 cm， 好。化妝包18多啲啲，18.5。又當埋佢，好，當埋你。23，呢個係23。好，下一個就係大嘅 True Box 啦。咁如果中意大袋又覺得好有型，又唔知買咩好，又想抵又想靚咁樣咧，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可以考慮嘅佢啦。咁我有隻細嘅，一模一樣。咁呢隻咧大 size 26，好有型。我覺得呢個袋係值得投資嘅，同埋好抵啦。大 size 得嚟又係 H 嘅袋啦，咁又話個 padlock 啦。咁跟住咧，條帶咧喺裏邊得一陣。
好，咁啊店長啊，呢個咁靚嘅 two box 咧，寶藍色啊，我最中意呢個色噶啦，一模一樣喎，好似真係，係嘛？唔係同我一模一樣咩？嚇，唔知喎。係啊。25,500，好抵。26，25,500，好，店長俾你。冇啦，冇位你。好啦，咁帶走佢呢條巾俾你。使唔使做你攬咗陣啊？快啲先。咁跟住咧，好啦，下一個就係 Ada。好啦，Ada 咧係呢個長帶嚟嘅，係一啲休閒嘅款式啦。咁或者大家返工好啱用啦。咁呢度咧係可以裝到支細嘅嘢飲嘅，係裝到嘢飲，可以裝到。咁大家可以考慮下，比較實用啲嘅款式，3680，黑色嚟嘅黑金，3680。咁睇埋裏面先，係啦，有個拉鏈位啦，最緊要係出邊都有個水樽啦，好方便啊！呢個好抵啊，3980。另外呢個，我唔想攞俾你，我冇 WiFi。係啊，呢個CC，咁咧都係同異曲同工之妙啊！佢都係有個位可以裝，不過呢個只可以裝一啲細嘅，即係好細支嗰啲水仔，唔可以太大支。或者而家咧，大家好細嗰隻麥咧，咪有隻好幼嘅，嗰隻都可以裝得到。咁呢個都幾實用，同埋裝到長銀包啦嘅 CC，咁大家都可以考慮下佢。啦啦。好，大家中意嘅就帶走佢啦，黑色。OK， 咁啊亦都可以咧，慢慢 turn 起佢咧，打斜孭嘅呢個款。咁我覺得都實用嘅，同埋佢本身係好輕身嘅呢個，大家都可以帶走佢。係21,800，好。下一個就係一個好女仔嘅款式啦。咁呢個係一連粉紅色嘅，哇！呢個好女仔喎，真係。度下個 size 俾大家睇下先，裝到電話啦，佢長過個電話 size，裝到2部。價錢呢個20cm 嚟嘅，20cm 條帶可以最長去到要後加帶㗎啦。佢個款係腋下包嚟嘅，因為大家可以考慮下。好，7,800，好。另外一隻。專櫃系列，咁呢個咧係店長啊，真係鱷魚嚟嘅。店長話：Hello Fiona，真係鱷魚嚟嘅，好靚喎。不過真係唔同咗嘅地方咧，大家中意用嘅嘢都唔同。我呢度都幾多朋友見到朋友仔用鱷魚啦、鴕鳥嘅朋友。即係呢度行嚟行去，就係最大嗰個 Ion 嗰個摩啦。我去咗幾日，我發覺啲人都好中意用啲特色皮革。點樣？係價錢咯。係啊，128,000。128,000。哇！呢隻鱷魚咁 expensive 㗎。哇，好大喎！全身30萬。全身要30萬。係30幾萬。我30幾萬，同埋冇啦而家。好嘢。係。係啊。我30幾萬，10幾萬而家抵啊！好啦，俾佢襯翻個盒㗎，唔同牌子喎。得㗎啦。好，下一個靚手鐲，灰色金扣，打開佢先。全身3000。係3,800。貼紙未搣，全身3,800好抵。眼鏡嚟講下一隻 L 君嘅眼鏡，側邊呢邊係咁樣，呢邊係咁樣，咁大啊！但係好見個人嘅，係啊，呢個闊啲嘅，同埋大家要可能去校一校。
之前嗰位 lady 好細嘅塊面。啊，店長唔好意思 ，L 君個眼鏡幾多錢啊？1500，啦，唔係隻隻都有盒嘅，咁啱呢隻有。好，下一隻都係 L 君，呢隻都好靚啦，1500有暗紋 pre love， 都好睇嘅。好，呢幾隻靚靚可以俾翻店長。好，我哋講隻好靚仔嘅23 classic，23 classic。美斯用品，65000。想問咧，我哋有冇觀眾係已經係出咗發去咗旅行而得閒睇我哋 live？我哋估咧有90%嘅觀眾已經去咗旅行，冇90%嘅，一半咯，或者喺旅行當中嗰啲咧，或者準備去旅行。或者去短 trip， 我哋估咯，應該係啦。機場一爆滿，我估。阿店長啊，係65000好抵咯。好，咁講埋佢個 friend 啦。紫色環彩銀扣嚟嘅。係咪銀扣咧定淡金咧？淡金幾多錢咧？全新美斯用品係 Cheryl 金突發 Cheryl， 你意思咩啊？即係意思係我過咗嚟好突發，我走啦。機場演我嘅話俾我知，而家新加坡嘅朋友。好辛苦先揾到個位走啦，聽日仲辛苦，大件事啊真係。好啦，咁啊快啲講。好抵啊！48000，我以為自己聽錯啊！你話美斯用品48000，我驚我報錯價啊嘛。全新美斯用品48000 ，classic 幻彩紫，佢唔係 metallic嘅，佢有少少紫色淡紫咁樣嘅。好，我哋講下一樣。好啦，講靚靚嘅戒指啦。好呢個。玫瑰金嘅佢啦，咁啊，大家中意嘅豬鼻，見親都係銀嚟嘅玫瑰金。啊，店長你有冇印象幾號 size 啊？我戴到嘅唔係1嚟嘅呢隻。我覺得佢係5.1咯，但係店長會覆返你哋啊，因為呢個冇得改嘅，呢啲係。等我問店長。我試到我覺得有少少窄，唔係52㗎啦，5.1嚟嘅應該。好，52啊，sorry，唔緊要唔緊要，你撞落你冇問題嘅，你都撞唔到我呢度，唔會冧嘅，呢度好勁嘅嗰個燈，嗰隻腳好似八爪魚咁，你都睇唔到啊？咁唔緊要啦，講小 Q 幾多錢啊？22,800全新。我要飲啖嘢，打打。我呢度咧見到一個嘢飲好搞笑，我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呢個牌子？唔係佢，你哋見過？我係一個好耐冇見過牌子。就係楊協成，我見到有啲咁嘅嘢賣去 supermarket， 我覺得好似唔知幾時見過一樣咁樣嘅嘢。唔係啊，我意思係消失咗，我唔見香港有楊協成賣啊。所以我見到一啲個久違咗嘅嘢，我冇印象我幾時有飲過，但係我見到佢個牌子，我覺得我係見過咯。52喎，店長話嗰隻玫瑰金嘅豬鼻係52，全新嘅呢隻，俾翻你好驚啊！好，俾埋呢個你。好，下一個小 Q 白金，全新
23,500。23,500抵啊！嚇？好，跟住我哋講。好。哇！呢個好悠閒啊！呢個。我讀一讀個輔導俾大家先。CC 啡色 beige 嚟啦，主要係佢有埋個袋嘅。好多時個袋已經俾主人拎走咗㗎啦。超級市場好似仲有，係啊，楊協成喎，我真係好耐冇見過啦。唔知咪行嚟行去嗰啲 taste 嗰啲冇喎，可能我真係冇留意。可能有某一啲嘢係啊，我見到呢度好得意嘅，成日啲蔗汁啊，跟住嗰啲唔知咩黑色嗰啲汁，好得意啊！19,800，19,800。喂，同埋咧，我見到一啲喺香港唔見咗個鞋鋪啦 ，Aldo 咯，卓南一定知啦，喺美加仲有嘅我估。我細個好中意幫襯 Aldo， 好平喎，嗰度啲鞋，但係而家已經好貴啊，成為咗。好啦，呢個阿達呢個裝到 file 嘅，係啦，咁大家可以考慮下佢啊，就佢個款就咁嘅啫，係啊，手抽嘅。阿達手抽幾多錢啊？店長？利冇。係啊。係甘蔗水係啊。甘蔗水正。2,800送俾你。好 CD 嘅蘆花 ，CD 蘆花。13,800。CD 蘆花13,800。好。下一個Chips， 咁 Chips 再加埋我哋講幾條抵玩嘅 Tweety 俾大家開心下。琴晚嗰條多謝有觀眾有緣帶走咗。好，呢條發生咩事咧？店長佢做乜嘢？好，我哋講下先。價錢幾多啦？咁跟住咧講咗 Tweety 幾多錢先？店長幾多錢 Tweety？ Pre-love 嚟嘅，有使用痕跡嘅。係咯。880，有使用痕跡啊！講明啊，有啲使用痕跡㗎。Aldo 你一定知成日睇，係但係冇晒啦，香港濕晒。790，我記得以前朗豪坊樓下有㗎，不過都冇咗啦。好，另外呢個都係790，但係呢個好靚嘅，側邊呢度有寫住㗎。另外呢條有即係勁多使用痕跡嘅，呢個真係話俾大家聽。係啊，但係你綁住個袋就唔知嘅。但係我首先話翻俾大家聽。咁你搭住㗎嘛，綁住咪揾翻個 model 夾出嚟啊！唉，咁你要抵，要話俾大家聽先。480，咁咧因為咧。咁大家咁樣啦，沿住啦，其實綁住你嘅手揸住就真係唔覺嘅。不過你諗下，你咁樣沿路咁樣 wrap 住咧，咁呢個就係我話嗰個位啦。可能你下一個位都扮咗少少過去，佢都唔係，即係佢可能有少少你見到少少咯。係啊，但係480咯，唔緊要啦，你哋考慮下啦。係啊，因為本身呢條係貴嘅，佢有熒光點點㗎，大家有冇睇到？熒光點點係印上去嘅，但係480 OK 啦，多條綁下啦。係啊，佢彩色啲嘅，咁大家有時啲袋深色咧，咁你可以綁翻彩色喺前面，咁你個袋就會繽紛啲。係啊，啲朋友仔淨係中意買黑白灰嘅袋，就可以買條彩啲嘅出嚟啦。480嘅，有少少痕跡講明啊。好，下一個 Jumbo， 咁呢個 Jumbo 咧係 beige 嘅顏色嚟嘅，咁 beige 嘅顏色嘅 Jumbo 呢個係輕身啲嘅，因為呢個冇情順位嘅 ，OK？ 咁咧。Pre-love 啦，價錢係25,500，啱唔啱啊？
好 Gypsy。店長咧都行到氣來氣喘，好好笑啊！你聽，大象灰細晒。咁大家可以點樣用咧？咁既然係咁，我哋又用頭先嗰條嚟做鼻。好，55,000咁貴㗎，而家啲 Gyps 點解而家啲 Gyps 貴得咁多嘅店長？哦，大象灰身像，好，咁講埋個 feature 先。扣住啦，咁呢邊係自由嘅 ，OK，咁你咧就將條 tweed，我頭先嗰條啦，就用呢條啦。咁好多綁法嘅，你可以綁就咁綁啦，又可以 tweed 下去啦，又可以綁就咁綁下蝴蝶啦。咁好多方法都可以扭麻花咁又得，簡單綁又得。咁啲朋友仔中意短打啦。咁你前面就嗰隻蝴蝶，你中意綁前邊後面都得嘅，隨你中意嘅啫。我講得唔靚，因為趕時間。好啦，大家可以考慮下，記住呢、這個480，有少少使用痕跡，講明少少使用痕跡啊。咁跟住咧，好啦，呢、這個咧真係冇辦法啦。店長話咧，大丈夫係貴少少嘅，咁如果有朋友仔中意嘅就帶咗佢咯。好啦，呢、這個俾翻店長打啦。好，下一個 L 君黑色，我中意黑色帶嘅，咁啊佢勉強都可以拉出嚟咧打斜咩嘅，因為佢條帶真係好長，咁就休閒使用啦。係咪啊？幾靚？好啦，打咗佢。呢個幾錢啊？8,500。好，嗰隻我好中意嘅，等咗佢好耐啦。耶！好啱我誒。哎呀，我個客喺香港揾淨係 monogram 嘅呢個啊。係咩？嗰日咯，買俾阿 Honey 啊嘛。入嚟話幫我聽想買 L 君咯，跟住講完一輪，我形容完一輪俾我聽，我都諗咗一陣。我話總之我哋公司嗰個袋變咗細版，斬咗一半㗎。不過又唔緊要啦，你日理萬機呢啲嘢唔記得算啦。係啊，佢都翻咗，但係翻咗去另外一個地方住啦，你都揾唔到佢嘅。好。你記得啦，終於係嘛？算啦，咁你冇辦法記得啦。咁就幾多錢啊？呢個一條帶。咁你唔緊要，你加碼，你唔好加到我即係我班機要 miss 咗，我一定要走啊！今晚嚇。你幫我望咗，琴日就係因為我咁望住啦，我乜都唔記得晒啊！做下唔記得㗎。記得，我唔記得。你唔記得？我唔記得㗎。得啦，唔關事嗰個，從來冇記得過。唔係咯，我嚟之前仲記得㗎。咁你嚟之前係記得㗎？唔睇啊，唔知做乜發咩夢真係。所以唔好再睇啦算。唔再睇啦，過去啦。冇問題而家。15,500原價好貴啊。好難買啊！好難買到好貴。最近價錢唔係問題喎，話嘟都係俾人買晒，撞貴真係。你好噴出嚟啊！整親 Miffy 啊！我唔知道原來話嘟喺香港俾人買晒咯。好啦，下一個，好襯我今日嘅造型，呢個平靚仔。呢度都係俾人買晒。喺呢度都俾人買晒。好彩佢買咗咋，我諗咗一陣㗎啦。跟住點咗唔好諗啦，夾硬買多個餐仲喺我哋個雪櫃度喎，陰公。食咗啦。食咗啊你？點解你會食嘢？我唔知嘅。冇嘢食。你都好肚餓咩？唔好食咁多嘢啦！你睇下車，你都冇心機食嘢，陰公。冇食咁多。啊係喎，你冇食過嘢啊嘛？你想講係得啦，我知啦。啊！我知香港都有啊，嗰個薯餅變咗星星啊，大家去食啊！嗰個Mario 咧，好啦，但我要問大家啦，你有冇去睇 Mario 訂嗰個咁嘅恐龍啊？我都冇訂到添嘅陰公。個 popcorn case 啊，開心樂園餐嘅 Mario， 即係你要人哋幫你食個開心樂園餐，好似我咁要隻公仔啊？咁我哋叫導演做啊，咪得咯？幾多錢啊？呢個？全身11900。
全新美使用品11,900，好靚。邊個靚啲咧？大家覺得？唔同 feel 啊！中意嘅觀眾都係兩極派嚟嘅。呢個咧，我頭先咧好精美咁樣拆咗佢出嚟，麻煩你整翻佢。好，另外一個，哇！繼續呢個我都好中意。其實我好中意呢一個手袋，我一直都冇機會咧喺一個好低嘅價錢吸納。都係重，好低個個價錢，原來係咁。好啦，咁樣講下呢個先。其實真係幾好睇。我都好睇喎，因為我其實每一隻唔同嘅 size 我都喺做直播嘅時候見過佢。咁有時候好多特色嘅單位啦，有時候日本嘅時候，咁呢個都好特色嘅。因為呢度嘅朋友仔咧，佢哋嘅手袋咧，佢哋都大膽嘅，呢度啲女仔。咁跟住咧，佢哋都會買啲好特色嘅顏色。係啊，所以我哋介紹嘅嘢會大家有啲新鮮感。咪睇睇下你又覺得靚㗎啦，同埋你去旅行嘅時候，你會未必想做翻名情時嘅你嘅。咁睇條帶啦。哦，呢隻好新下喎，店長。係啊，用過一兩次咁。用過一兩次，我都覺得係。你用咗一兩次幾錢啊？原價好鬼貴啊！呢個得唔到佢呢度 detail 位。因為臨出發之前，我一定要食個pandan cake先。我琴日經過阿朗，我已經想食，但唔知點解冇心機食。估唔到今日都有緣分有得食。但係我唔中意食圓形嗰個，我中意食 cheese roll，即係中間有夾嘢。28,800，哇，好抵啊！呢個度好貴㗎。差唔多6萬蚊。係啊，好抵啊，仲好靚添。日本貴過呢個價錢好多啊！日本？你知係咩地方啊？日本我哋做哦，差唔多成4萬蚊。值得考慮。好靚啊！真係，擺翻去先。太靚啦個檔，封翻去嗰個。好，下一個。L 君。呢個款都好多朋友仔中意，因為佢格數好好。嗱，佢有杜瑞啦，同埋佢比較裝嘢方便。又有啲特色，上面有個 handle 位，襯衫都靚，即係佢唔係好簡約嘅 LV，佢即係彈出嚟幾好睇揸住。同埋呢隻新嘅，係，同埋呢隻店長話好新淨，13,800。咁當然有少少小痕跡啦，始終佢都用過嘅，咁但係我要解釋翻俾大家聽。好，我哋去到呢個後邊。是但一個價。佢本身住喺邊？本身係啊，好中意咧。試過吧？喺呢度做嘢嘅，我想話俾大家聽。因為我哋啲袋咧可以安坐家中。好，我哋講下第一隻出嚟嘅戒指。好，店長咧就整晒㗎啦，好靚仔嘅。咁第一隻出嚟咧就係一隻紅寶石戒指。OK，咁咧主石係有1卡09份啦，咁 diamond 咧係有56份㗎，係超級靚仔，超嚇 Pigeon Bud 啦嘛，係咪啊？我睇到啊，係 No Heat 同埋 Pigeon Bud， 呢隻係超靚，但係掂咗個價錢，等我睇下先。呢個波子嚟嘅，就俾翻個港幣我唔該。好乖㗎啦。18,500。講咗啦，1卡嘛。好，另外56份喎。耶！就係人哋用心翻工嘅，冇質出員工啦。我呢個冇啊。冇唔得啊。好，繼續啊。好，講晒先啊。好，繼續講袋啦。好，我哋講盤做咩？呢個好。
我唔可以講呢啲好啊，講埋呢三樣。好啦，我哋講啲靚仔嘅嘢，我覺得好靚仔嘅絲巾球。OK，咁我頭先嗰條 message 出嚟，你擺咗喺邊啊？好啦，我話批翻我個批先。咁跟住咧，唔知喎，講完唔知去邊，係咪喺公司門口？好啦，咁講下佢先。第一個出嚟嘅扣咧，大家少啲見，係咪好靚仔咧？係新款嚟嘅，馬馬咁樣睇，馬，好啦。咁馬馬咧就係扣實1980，攞唔扣俾大家睇，因為條筋係新，襯埋一套好靚，呢個淡金勁靚，唔誇張，但好靚，新款。咁啊，另外呢個1800。咁另外咧，哇，豬鼻幾多錢啊？店長，每一斤係啊，8500。好 ，Kelly 背包，Kelly 呢度。啊 ，Kelly 背包幾多錢啊？店長？背包69800，69800。嗰隻佢好型嘅黑人 Kelly， 唔係黑人 Birkin， 黑人 Birkin 呢隻係幾多錢啊？店長？35嚟嘅，黑人 Birkin 35，係啊，89800，好靚啊！好，另外黑金30 Epson 皮，125000。好 ，Kelly 時間。好啦，我哋講下 Kelly 先。咁 Kelly 第一個出嚟咧就係我好中意嘅版本啊，全新嘅。等我一陣。布，哇！佢直情係我個 friend 嚟喎，今日。哇！同通嘅喎，一模一樣喎。咦？我個電話係喐唔到啊！我唔知係咪啲客人同我講，又根本完全係。哦，我好似頭先我見到兩個嘅。係咩？大家都咁沉默嘅，專心睇台。專心睇台。你已經去到邊度？係啊，頭先媽媽見到兩個。係喎，大家都沉默地睇喎。好啦，我哋沉默地睇。係啊，沉默地睇。好，呢度係咁呢隻布嘅朋友就係、真係有一批嘅朋友係好中意布平皮嘅。我有個靚女客都係嘅，幾個靚女客咁講。不過有一個比我熟啲，所以我特別記得佢。好啊，全身。全身係119,800，11,900，靚。好，繼續。啡色35，銀扣。價錢高啊，78000，哇，好抵喎！嗯，係啊，就好新淨。好新淨，主要係貼紙微搣。好靚，一出場就會覺得佢 bling 一聲。二餐25 Birkin。15,000
93,800，佢係 pre-love 嚟嘅。底玩 Kelly 28，貼紙在，咁真係好抵玩咧，都係抵嘅。28嚟嘅，好少見，通常都係32。呢隻好山寨。同埋呢隻店長話好真，就係貼紙在。呢一隻72,800。72,800。72,800。冇事啊。呢啲嘢。好呢個28藍色金扣。93,800。93,800。我睇下先，我先坐先，嗱先。Birkin 金扣。係啊，仲有 Mini Kelly，等我一陣講埋呢隻先。呢隻你講嘅先，我講 Mini Kelly 先。好啦，我哋介紹一隻深藍 Mini Kelly。喂，同埋有隻特色 Mini Kelly 嘅，你都做喺邊啊？我哋講晒兩隻 Mini Kelly 先得，多謝。你係要 touch 嗰隻定係咩啊？店長？我諗個 touch 咯。哦，好啊。好啦，咁我哋講三隻勁靚 Kelly Mini Kelly One， 唔係 Mini Kelly Two，sorry，Mini Kelly Two。咁我哋講隻深色嘅先，我放低呢啲嘢先。呢個你係咪諗緊幾多錢啊？呢個係11,800。11,800藍金貼紙在。墨水藍。好靚啊！貼紙在好緊要啊！好啦，我哋 Mini Kelly 嘅時間啊，望一望我呢堆嘢講晒未先？講晒。咁我哋去到 Mini Kelly 嘅時間，先至再做轉色。但係我戴翻隻手套先。好，第一個出嚟嘅佢啦。等我陣，我想問會唔會差啲啊？差呢個先。哦，係啊，係嗰邊，係。我諗起要做啲差。16,300,000藍金，16,300,000。有使用過嘅。咁貼紙賣叫店長買翻一條啦。其他都新仔。好，另外呢個 Two Tone 全新馬蹄鐵，21,800,000，全新馬蹄鐵。講下佢個顏色通俾大家聽。Chris Meyer 配咗奶茶。Touch 不用錯過。咩 beige Derima 嚟㗎？你睇咗？YouTube 嚟㗎。OK。YouTube 大象灰，27,800,000。係。喂，27,800,000梗係同佢 high 啦。拜。跟住講下笑啫，佢真係好靚嘅，值呢個價錢 ，OK。好啦，27,800,000，我擺翻佢個原有位置先。嗱，安坐家中先。呢度。你呢度位置先。27,800,000，唉，好抵啊！唔緊要，冰沙角嚟嘅啫。
咁啊抵玩買呢個啦，靚啊，10零萬，16萬幾啫嘛，抵啦！你喺屋企攞埋一兩個袋俾店長啊，好少錢嘅啫攞。襯翻隻藍寶石王子先 ，OK 嘅。OK，藍寶石王子唔知幾多錢，你講邊隻先？是但啦，你攞我有。好，講個藍寶石嘅頸鏈先。咁第一條出嚟嘅頸鏈就係佢啦。好，佢個有 short 嘅嚇，佢咧主石1卡19份，diamond 係有40份。好，7680咁抵嘅。好，另外係 Ruby 81份主石 ，diamond 係有23份，再加3份，應該係個頂嗰3份我估。跟住價錢係6980。好，綠寶石。好，綠寶石 size 我哋可以幫大家改㗎嚇。綠寶石嘅成分我冇。咦？佢冇上，佢冇上。咁記住佢就嗰隻有㗎啦。我哋講隻藍寶石，藍寶石呢個有嘅。主石1卡42份 ，diamond 52份，有鑲天然，全部都天然。喂，喂，我覺得呢隻靚喎。係呀，靚㗎。好有質感啊！戴落去8500咁抵啊！哇，戴到嗰下緊要咩？成日出埋晒嗰啲9號都唔知點戴，有啲好細隻嗰啲啦，冇辦法啦我。下一個浮誇嘅藍色，哇！呢隻肯定好靚，同埋唔知幾多錢，呢隻好靚。2.7卡藍寶石。2.7卡藍寶石圍石，我係total係77份。但係呢隻真係好靚喎。嗯。後闊邊嘅呢個，重金。19500，佢都值嘅，講真，好靚。唔緊要。好，另外一隻咁靚嘅呢個紅色。紅寶石1.14卡。呢隻真係靚喎，唔係隻隻都好靚。哇，好難答你啊！1.14卡。但個紅好靚啊，1.14卡，diamond 43份，後邊重金。11900，11900抵啊！水滴型藍寶石，主石1卡39份 ，diamond 冇寫。40份。目測40份，店長話。價錢8900，大粒嘅呢個都抵。未，特色單位未？特色單位側邊闊版嘅，帶出嚟咩樣？試下啦。Sapphire 99份。鑽石係1.17卡。8500。好，另外一隻我覺得幾靚仔，希望店長做靚價嘅佢。我覺得佢幾靚，睇下先。主石係有1卡20份，diamond係有40份。呢隻都係好靚，同呢隻同埋頭先嗰隻紅寶石，我覺得佢哋好靚。唔知點解，佢哋好似。
靚，呢隻真係好靚。呢種講下最尾呢隻先，店長話好 OK，睇下咁究竟幾多錢？6980咁買啦，你哋6980喎，我哋去嗰啲亨亨啊、阿軒嗰啲咧，周圍 𥄫 下就覺得佢好抵啦。咁人哋都好抵嘅，冇咁樣，但我覺得我都好抵咯。係啊，6000幾買唔到啦，係嘛？又要襯埋個袋，唉，帶走佢啦。冇諗咁多嘢啦，行動啦，你哋。好，藍寶石嘅幾多啊？好似講咗咯喎，2條寶石嘅幾年，開波就講咗啦。哦，咁係啊。哦，係喎。佢咧講咗未啊？呢個你冇搞，因為你冇嘢。綠寶石47，單43，綠寶石47份，Diamond 43份。冇再睇到咗。幾多錢啊？5800。5800。哇！你有冇講過啊？邊個？蝸魚。呢個係啊，呢個係啊。鱷魚金扣靚仔，點樣啊？佢咪深藍色嚟㗎？深藍。金扣，價錢有驚喜嘅，我想話俾大家聽。真唔同 feel 喎！我好開心嘅，有人讚我個袋靚。我喺 Tesla 買粉底嗰個女士同我傾偈咯，係啊，168,000抵喎，168,000好靚，襯埋死啦！呢個6800，但係襯埋都冇失色喎，都藍色好靚，唉，咁抵嘅 Constant 點咧？喺邊度揾咧？真係169800啊！唔係啊，168,000，168,000之咪仲要再平啲啊？呢個都168,000，真係唔買對唔住自己。喺屋企炒啲袋出嚟啦，炒啲 Birkin Kelly 出嚟俾店長啦。你咁多隻 Birkin Kelly，就換隻樂翻去同大家玩下啦。同大家玩下。咁如果啲即嘅幾廿個朋友食飯咧，佢出去出巡噶嘛，仲有咁靚做乜啫？坐屋企咩？好咁咪點啊？放我去機場未啊？店長？放啦。好驚我，翻機真係冇妙，我好驚，搭唔到翻嚟就大件事。呢個好，69,800，69,800，好靚啊！呢個係咩？塑料皮，靚。好，未走嘅觀眾，我哋又 share 少少開心嘢俾大家睇下。你自己有個 share， 我自己有個 share。唔係啊，咁你咪俾埋我咯。我想你講埋嗰啲，我想講埋上面嗰個彩色添啊。跟住啊，你個 friend 咯 ，Kelly 啊，嚇 Kelly 啊 ，Kelly，彩色 Kelly 啊，嚇，你講埋我條靚嘅1404人知。係啦，你快攞嚟啦！我啲特色單位嗰個 Kelly 我未講添啊。好啦，我哋講埋啲 Kelly 先，等我一陣。因為我唔係成日過嚟新州啊。
我講隻好靚仔嘅佢先。嚇！哦，呢度。哇，咁特色你唔講幾時講啊？Kelly 25有緣人嘅你，好難有㗎。係咩灰？特別版嚟嘅，咁都有個灰㗎。咩灰？係即叫雲灰。佢咧變咗 App 上皮之後咧，個色睇落去深咗啲，唔知你覺唔覺得 ？Anyway，店長話係積雨雲灰就積雨雲灰啦，Two Tone 啦，有星星啦，但好平喎，抵咯。 198000喎，都唔錯晒呢個。25 Kelly App 上皮，唔好拗啦你。放咗佢先啊！好啊，安全起見。聽日星洲嘅同事會搞㗎。咩綠色話？好啊好啊。講啲特色版本，呢個我好中意，我自然覺得係靚。因為 Kelly 28嚟㗎，真係覺得好靚。送翻你條俾你先，嚴厲啲先。我啱啱講埋我呢條140啊，有驚喜。我真係要用呢，其實嗰條個色都靚嘅，但係我硬係中意呢個色咯。同埋我個鱷魚係咪 perfect 啊？係喎。好啦，咁講下隻鱷魚先啦。咁呢隻鱷魚咧金扣嚟嘅，28嚟嘅 ，OK。25就再貴好多啦，我想同大家講。28都已經好抵㗎啦，呢隻嚟講。哦，另外嗰隻喺度，喺度。真係好靚，俾大家睇下先。佢哋好靜。點解你哋咁靜嘅咧？因為 Lisha 都唔見咗，瞓咗冇理由。佢一定會支持我到最後啊！今日。係啊，我估佢會咯。頭先好慘啊，心不在焉，同唔到佢講嘢。唔緊要。唉，我唔好掛落去啦，你哋自己掛。係啊。應該真係好靚，我想大家講。乖啦，10幾萬啫喎。幾錢啊？係嗰隻係19萬8千，呢隻咧？我都驚啊！我咁幾多錢啊？我滴緊汗，乜借嚟睇下？即係你睇下。你見唔見啊？邊個人滴緊汗嘅？見唔到。幫佢嚇親。等先。32萬8千，32萬8千一次，就帶走佢。係依然支持我，多謝你嘅卓男，我以為你哋瞓咗覺嘅。好靜啊！可能專心睇待係嘛？定係淨係要車你飄開，俾你哋圈下邊嗰啲。好啦，變咗仲有邊個嚟啦？Sorry 啊，3隻 Kelly 3隻 Kelly 25，係，我哋講埋先，唔係成日嚟星洲啊！啲訂袋要講晒俾你哋聽先。呢個咁靚嘅 ，excuse me，你點樣先？好啦，我哋講下啲 Kelly 25先。咁啊，走咗出嚟咧，有啲最喜歡嘅黑金。咁黑金就係最咗刨就最嘅 Kelly 25啦。咁呢個咧 Pre-Love 嚟嘅97新 ，OK， 價錢165000，貼紙在，好靚仔。咩啊？靚到講唔出聲。係啊，思思。靚啊！我覺得呢個好靚啊，好中意。唉，唔好俾大家見到我咁嘅樣。冷靜啲你。好，呢個都好靚，呢個 App 上皮高 color 金球，全身。啊，呢個 friend 俾我兩。呢個係18萬8千，全身唔使睇背面啦。係
仲有下面嗰個係白色，下面 baton。香港啲朋友瞓覺，哦，香港啲朋友瞓覺。陰公我哋瞓覺去到，係咪翻埋聽日工啊？所以要瞓覺啦，上精速鋭啦。哦，翻埋聽日。係啊，星期五放假啦嘛。已經出咗發。已經出咗發。唔係啊，佢講緊睇緊觀眾嗰啲觀眾啊。哦。係啊，呢啲啊。咁幾多錢咧？等等啦，嚟㗎啦。呢個係 baton 嚟嘅，金扣。16.9千16.9千，哇！佢係咩嚟㗎？全身啊。全身。嗯，全身嘅使用品。全身美使用品。好，仲有冇？再見，唔好再見住。開箱嗱，我真係唔知自己抽中乜嘢。等下 Juno 唔喺度咧，我哋就開啦。講笑啫，我估佢應該做緊其他嘢。Juno 唔見咗，我估佢做正經嘢。嗱，我好耐冇試過做開箱啊！大家可以估下我抽中啲乜嘢。我嚟到星洲第一件事咁，梗係食嘢啦，食完嘢就去買嘢啦。咁我見到佢嘅。咦？仲有你買嗰啲嘢？我而家嚟緊㗎啦。唔使驚，買袋朋友可以休息下嘅，但係唔緊要。買可能唔買袋你仲精神啲，係咪？我哋查下睇下我抽中啲咩先。專心睇袋啊！好得意啊 ！OK 喎，呢隻好清純喎，呢隻有卡嘅，我睇到係咩嚟嘅？哎呀，好得意啊！店長中意㗎 Pochaco 啊！咦？幾搞笑 ！OK 好襯我個 baton 啊！我哋買咗一隻同大家開箱嘅，哇！真係好得意喎！套衫幾靚喎！咦，好襯我跟住落嚟要同大家介紹嘅嘢。我買咗樣復活節禮物俾自己，跟住佢哋開咗好失望。係咩嚟嘅咧？復活節嘅小禮物啫。咁跟住咧，開俾大家睇下先。開爛咧，阿姐姐好俾心機幫我執。呢個你哋可以咧 WhatsApp 店長咧叫佢幫你哋嘅，因為我已經翻咗香港啦。好 Harder 嘅復活節蛋，我買咗 assorted 嘅，佢有好多隻唔同嘅味。我想同你講，我同嗰個姐姐傾偈傾咗好耐啦，好投契我哋。咁咧佢就介紹咗，佢實有好多隻味，佢 caramel 啦，有 pistachio 啦，有 dark chocolate 啦，有好多隻味嘅。咁我呢度幾粒都唔同味，唔同紙就唔同味，係啦。但我諗唔起邊隻店長係嗰隻 dark chocolate。總之綠色咧，我淨係可以食淺色嘅啫。不過我準備唔諗佢係咩色，我都唔會食噶啦綠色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好值得大家去送俾朋友，好靚啊呢盒。個盒我嚟裝住你哋嘅嘢。都好靚喎。係啊，往時佢啲紙盒我就唔買噶啦。梗係得啦，佢上面有個沙盤嚟識嚟搶 logo。係 assorted 嘅，佢本身可以淨色嘅，咁但係如果你有 particular 有啲味你唔中意食咧，可以直接揀單味。但係我就買咗食，點解你試隻綠色先啦？係啊，關個紙事咩？唔係啊，總之佢綠色有一粒我係食得，有一粒我係唔食得，咁我梗係唔會搏啦。咁你兩粒都唔食，俾晒我咪得。Exactly，呢個就係我想做嘅嘢啦。而家好，好啦，點咗我就嚇。咁呢個盒咧？全部綠色都唔食得。我唔係有一粒食得，有一粒唔食得，唔緊要。個盒同學可以外再做我哋啲筆啊。嗱，你擺喺你嘅 office 度插住啲筆啊，或者擺喺你個梳妝台度插住你啲數啊。幾百蚊嘅嘢，卡大真係當時得令啊，所以真係要帶走佢。即係你今次點樣食？我本身咁樣食行街街，我做咩帶佢？點帶佢去飲食行街街？又要 travel 再去嗰度下擦，去到嗰度其他係擦㗎啦。OK， 好啦，襯翻我隻。所以我一拆我就覺得好襯我嗰一笪，我就諗起咯。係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星洲之旅就同大家過一段落啦。咁大家睇中就 cap 圖啦，記得叫店長帶個袋翻去揾你哋啦。拜拜。拜拜。